好，各位小六同大家好，歡迎到豐滿嘅網上課程。咁啊，就係 C25筆記啦，容量與體積同埋圓周啊。咁啊，今日就會講一講有蓋冇蓋容器嘅容量點樣計啊。係啦，咁啊，上星期講過啦，容量咧其實咧係講緊一個箱入面呢個裝嘢嘅空間大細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喺現實生活嚟講咧，其實你個箱咧應該係會有厚度嘅。係啦，呢啲物料啦，可能木板啊、膠板啊係有厚度嘅。咁所以啦，如果淨係俾咗你外面嗰個長闊高你嘅話咧，其實係唔準嘅。因為我哋目標容量係要計裡面嘅長同埋裡面嘅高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如果你要計入面嘅長闊高嘅話咧，你係需要將出邊嘅長闊高減走呢一啲嘅厚度。OK，咁啊，所以啦，如果你要揾裡面嘅長度嘅話，你要將出邊嘅長度減兩次呢啲板嘅厚度啦，係咪？因為你俾兩塊板夾住啊嘛，所以你咪減兩次，咪就係入面個長度咯。OK，咁闊度都係相同道理嘅。咁不過啦，去到高度就唔同啦。嗱，呢種叫做冇蓋嘅容器，OK，係露天嘅，OK，露天嘅。喂，如果你係冇蓋嘅話咧，係點㗎？你個高度咧？喂，只有一塊板嘅啫，見唔到？咁所以啦，你要嘅入面嘅高咧，就係外面呢個容器嘅高度減一次厚度就可以啦。係咪？呢個就係冇蓋。咁如果有蓋咧，咁有蓋嘅話咧，即係我要將上面呢個容器加塊板啦，係咪？加多塊板，咁咪叫做有蓋咯。喂，咁如果你有蓋嘅話，咁你個高度，喂，呢個出邊高啦。咁如果你要計裡面嘅高度嘅話，你係咪需要減兩次厚度啊？喂，因為出邊呢個高都係包含咗兩塊板噶嘛。OK，咁所以啦，就得出咗左面呢個結論啦。咁如果你嘅容器係有蓋嘅話咧，你長闊高都要減兩次厚度。咁如果你係冇蓋嘅話咧，長闊減兩次，咁高度咧只需要減一次啫。OK，因為你冇蓋，我講一次啊，因為你冇蓋係點啊？你冇蓋嘅話，你個高度只有一塊板，所以減一次厚度就可以啦。OK，咁如果明白呢個道理嘅話咧，咁下面題目咧都好簡單啫。好啦，留意翻題目同你講呢個係有蓋定冇蓋，或者你觀察翻題目幅圖。喂，咁呢幅圖望下啦，咁啊長幅基本上唔使睇噶啦，一定有兩塊板啦，係咪？咁高度咧，今次呢個高度係咪有兩塊板啊？喂，呢個高度啦，兩塊板咯，所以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叫有蓋咯，係咪？所以你見到題目咧都係寫住有蓋嘅。對，有蓋木盒。咁如果你見到有蓋嘅話，即係咩啊？即係長闊高都要減兩次厚度咯。OK，所以啦，你點樣列式啊？哇，長44係咪？咁啊，44減一啦，係咪？減兩次啊嘛。闊咧，28減兩次咯。高咧，高都係要減兩次。OK，咁啊，你就變成咗42乘26啦，係咪？再乘以8啦。OK。咁啊，俾埋你啦，乘出嚟咧就會係8736。OK，由於呢個係 cm 乘 cm 乘 cm 出嚟答案單位咧，就係立方厘米啦。喂，咁但係啦，佢係問你容量係咪？記住容量單位係升同毫升啊。咁所以啦，你就唔會寫立方厘米嘅啦，應該要將佢轉翻做毫升。OK，因為一立方厘米等於翻一毫升噶嘛。所以啦，你直照抄就可以啦，用8736 mL 咯。喂，咁就完成啦。咁然後第二題啦。你會見到啲咩啊？你會見到呢個係冇蓋啊，喂，冇蓋啊，咁所以啦，你要點？你咪真係長闊減兩次厚度，高咧，高只需減一次就可以啦，OK 嗎？咁所以啦，你就會寫到係幾多啊？長係48米，咁啊厚度咧係2 cm，咁咪減二啦。咁闊度係20都係減二啦。咁高度咧，高度係15，咁啊記住啦，冇蓋係減一次就可以啦。咁啊15減2咯，OK，咁就完成啦，係咪好簡單？喂，咁啊計數我就唔計啦。咁講多題啦，我哋第三四題啦。咁第三四題咧只需要列式啫。咁呢兩題咧，咁你留意翻題目啲單位啦。OK，咁有陣時咧可能佢用咗厘米，OK，可能有啲長度咧係俾米厘，甚至乎個厚度咧用 mm 嘅，係啦，你要留意翻啲題目嘅單位啦。喂，咁第三題啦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個係1.5厘米厚嘅木板整成嘅有蓋木盒，我可以有蓋啊嘛，即係長闊高都要減兩次厚度啦。喂，咁木盒長40 cm，闊23 cm，高10 cm，問你呢個容量係幾多升？喂，今次係問你幾多升啊？
OK，仲記唔記得啱先我講 cm 乘 cm 乘 cm 即長闊高乘埋，如果三個都係 cm 嘅話，出嚟嘅答案單位係 cm cube 嚟噶嘛？OK，咁啊 cm cube 要轉成毫升啦，係咪？不過啦，佢問你升喎，咁所以啦，你要再點做？即係我而家要將立方厘米變成升喎，你要點做？咁咪諗翻關係圖咯，即係我上星期講嘅開心嘅法啦。咁所以啦，你見到啲咩啊？應該係要減3個0噶嚇。咁你要減3個0，即係要除1000咯。各位明唔明白？咁所以啦，我哋列翻最基本條式先啦。咁啊，長乘闊乘高啦，係咪？咁啊，長係40，係咪？減1.5減1.5乘翻闊就係23減1.5再減1.5啦。OK，再乘以 OK 高10減1.5再減1.5。OK，咁呢個就長乘闊乘高啦。咁記住啊，呢一個出啲咩？呢一個記住係出立方厘米。如果我要轉成升嘅話咧，我要再除1000。喂，記住啦。喂，咁第四題就試下自己做啦，好冇？咁跟住就係講圓周啦。咁圓周我哋顧名思義啦，咁就係圓形嘅周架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圓形周架咧，記住啦，係有公式嘅。咁所以啦，凡親公式嘅嘢，唔該同我記咗佢啦。即係呢個表同我記咗佢啦。咁圓周點樣計啊？好簡單啫，就係直徑乘派啦。喂，呢個派叫乜嘢？呢個派叫做圓周率。OK，圓周率。OK，咁啊，圓周率係一個數字嚟嘅，就幫助我哋去計圓周嘅啫。因為呢個圓周率咧，佢唔係整數嚟嘅，佢係一個無理數，即係個小數可能有無限個嘅，呢啲叫無理數。咁所以啦，我哋為咗計數方便咧，我哋會將個圓周率咧變成一啲數字，會變成一個固定嘅數值，例如3.14或者22。喂，呢兩個咧就我哋平時用開嘅圓周率派啦。OK，明唔明白？咁至於你要用邊個咧？喂，絕大部分題目都係會俾咗你，叫你用邊一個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佢叫你用3.14咧，你就唔好同我用22，係啦。題目要你用邊個，你就用邊個。OK，明唔明白？咁所以啦，記住啦，派就係呢兩個數字啦。OK，所以啦，講翻條公式啦，圓周等於直徑乘派係咪？咁直徑係咩啊？咪個圓形，圓周穿過圓心，再到圓周，呢條最長嘅直線咪叫做直徑咯。OK，咁由於直徑係兩個半徑啊嘛，咁所以啦，圓周都可以將半徑乘翻二再乘派嘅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知道呢條公式啦。咁如果我哋有圓周，點樣揾翻個直徑咧？咁其實好簡單啫，我咪圓周除翻派，咪就係直徑咯。OK，所以啦，見唔見到直徑等於翻圓周除派啦？OK，咁半徑咧，咁咪將你個直徑再除二咯。喂，就咁啫，非常之簡單，係咪？總之啦，你逢親見到面積啊、周界啊啲公式嘅話咧，有公式嘅話，你揾翻入面每一個變數或者叫變量啦，OK，塞翻落條公式，你就計到答案噶啦，明唔明白？OK，總之記住佢，你唔記咧就唔識啦。OK，咁所以啦，你見到呢個例子啦，咦，俾個圓形你，呢條線叫咩啊？呢條線叫直徑啊嘛，咁直徑俾咗你啦，14cm 係咪？你咪將個 14cm 塞翻落去條公式度咯。係咪？咁14乘翻個派，咪就係個圓周咯。OK，咁啊記住啊，圓周率可以係3.14，亦都可以22啊。咁你用唔同嘅數字咧，會出唔同答案嘅。咁例如呢幅圖咁啦，咁啊直徑14乘翻派3.14嘅話咧，會出43.96 cm。係啦，咁如果你係乘分數22嘅話咧，會變咗到44嘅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兩個答案都係比較相似嘅，差唔多嘅啫。係啦。所以就差別不大嘅。好啦，咁講翻下面題目啦。咁下面題目咧，今日講嘅題目咧都比較簡單啲，係啦，相對簡單啲啦。咁我講少少啦，講3、4、5啦。咁第二題啦，同你講話，而家有兩個相同嘅圓形，係啦，叫你揾一個圓形周界係幾多？係啦。咁啊，由於兩個一樣噶嘛，係咪？咁是但揾邊個都得啦，啱唔啱先？所以啦，我哋要揾翻啲咩先啊？我哋要揾翻直徑先係咪？你要揾圓周，要揾翻直徑先。咁所以根據呢一幅圖，直徑係幾多？咁用翻5年級學完嘅知識咯。喂，咁而家成條係30厘米係咪？咁而家有3個半徑喎，係咪？3個半徑30厘米，咁一個半徑幾多啊？係咪即係30除3啊？咁直徑咪即係將呢個半徑乘翻二咯。所以啦，呢個直徑就係呢個啦，30除3乘2啦。所以啦，30除以3再乘翻2呢個直徑。
咁直徑乘翻個派。今次題目係叫你用3.14，咁就乘翻3.14就可以啦。OK，咁啊30除3就係10啦，10乘翻2咪20咯。好啦，咁然後3.14乘翻20啦。咁我記得可能啦，係咪248、21、236咁啊？兩個小數位咁咪兩個小數位咯。喂，62.8做完啦。喂，咁由於圓周咧係長度嚟嘅，咁長度即係用翻 cm 咯。喂，佢叫你用 cm 咪用翻 cm 咯。喂，cm 明嘛？喂，咁如果佢叫你用米嘅話，你咪自己轉翻咯。咁記住啦。好啦，咁我講咗一條比較簡單題目啦，咁講一講半圓又點計啦。咁睇翻第四題先啦。好，第四題啦，同你講呢個半圓形卡紙曲線部分係長66 cm，咁啊問你直線部分是多少 cm 啊？咁啊曲線部分即係呢條啦，呢條66啊。咁佢而家叫你揾翻條直線部分喎。咁半圓嘅直線部分即係呢條啦，係咩嚟㗎？咪即係圓形乜嘢啊？圓形嘅直徑咯。哦，所以啦，呢一題咧，其實佢叫你揾直徑出嚟。咁直徑點揾噶？你望翻上面，直徑咪即係等於翻圓周除翻派咯。喂，咁圓周係幾多？嗱，佢俾個曲線部分你，呢條曲線部分咩嚟噶？喂，半圓啊嘛，咪一個圓周嘅一半咯。喂，半圓嘅曲線部分係圓周嘅一半，即係話圓周除二就係呢條線啦。咁呢條線點樣揾翻個圓周啊？咪就係將佢個長度乘翻二咯，啱唔啱先？乘翻二，咁咪一個圓形嘅周間。喂，所以啦，我哋將呢個曲線部分66 cm 乘翻二，變翻一個完整嘅圓周先。喂，咁圓周除派就係直徑啦。今次個派俾你2/7啊，所以啦，你除翻個2/7。喂，條式就寫完啦。咁啊，計數唔難嘅啫，呢個係一個範數乘法嚟噶嘛。咁啊，66乘2，咁啊除好變乘好，上下顛倒咯。咁仲咪約簡咯。咁啊，66同22啦，呢個3啦，仲有冇啊？冇啦，係咪？咁剩低咪3乘2乘7咯。咁3、2、6、6、7、42做完啦，得啦42 cm。喂。咁啊，然後第五題啦，咁第五題咧就係問你半圓嘅周界，係啦，咁半圓周界啦，正如上面所講，一個半圓嘅周界係有兩條線嘅，個曲線部分即係圓咗一半啦，同埋條直線即係個直徑啦，係咪？你要將直徑同埋呢個半圓嘅曲線部分，即係半個圓周相加先係個周界，因為周界係將所有邊長加埋一齊嘛，咁而家你得兩條邊，咪將兩條邊加埋一齊咯。喂，咁啊呢條直線我有14啦嘛，係咪？咁問題最曲線我冇啊，啱唔啱先？咁曲線咩嚟嘅話？啱先講咗啦，係圓周一半啊嘛，我咪將個圓周除翻二，咪就係呢條曲線咯。OK，咁所以揾翻個圓周出嚟先。咁啊直徑俾咗你啦，14 cm 啊，係咪？所以直徑乘翻派，咁你派係2/7，係咪？喂，14乘翻2/7，呢個係一個圓周，OK，而呢條曲線係半個圓周，所以再除翻二，喂，或者你寫乘1/2啦，都得嘅，係啦，你中意啦，除二同埋乘1/2都一樣啫，係咪？好啦，呢條咩嚟嘅？呢啱先講咗啦，呢條係曲線部分係咪？我呢條曲線啊，咁由於啦，我而家要計啲咩啊？我而家係要計翻成個周界，咁所以啦，我要將呢條曲線再加翻呢條直線，即係個直徑啦，咁咪加翻個14咪得咯。OK，明唔明白？咁計數我就唔計啦。好，咁啊後面啦，後面操卷部分啦。咁操卷部分咧，今日題目就唔算太難嘅。咁啊，去第五部分啦。第五部分會講二三題，係啦。咁其實呢二三題咧都唔難嘅，係啦。咁你見到第二題啦，喂，一眼就知啦。而家有10分係咪？咁啊陰面部分幾格啊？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咁成個咪即係10分之6係咪？好啦，咁你而家10分之6好開心係咪？喂，5分之3啦，要減完係咪？轉小數0.6係咪？好啦，咁如果你轉百分數乘翻100%係咪？咁咪變成60%咯。咁你好開心啦，寫 A、B、D。喂，係錯咗嘅。咁點解會錯嘅？因為題目係問你百分之幾。喂，問你百分之幾要答啲咩啊？百分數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A 係咪百分數啊？唔係咯。OK，咁然後 B 係咪百分數啊？都唔係咯。所以得翻60% 係百分數啫嘛。OK，所以啦，留意翻題目究竟要你答啲乜？佢叫你答百分之幾，係百分數就 OK 啦。呢兩個雖然都係10分之6，但佢唔係題目要你答嘅嘢嘛，好冇？
咁然後第三題啦，咁第三題係咪體積是多少啊？咁你爬水法啦，係咪講過噶啦？量杯入邊嘅水米就係你入面嘅體積咯，係咪？呢兩個相等噶嘛？好啦，即係入邊有幾多水啊？咁啊1、2、3、4，4格係咪？總數400，咁除翻四咪一格咯。好啦，好明顯啦，一格係100毫升啦。咁而家有1、2、3、3格喎，咁好明顯入邊係300毫升啦，係咪？OK，300毫升水啦。咁啊，300毫升水啫，但係佢問你體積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你哋就唔好同我揀300毫升啦，應該揀咩啊？應該係揀300立方厘米，係咪？因為體積單位係立方厘米同埋立方米啊嘛，所以呢題咧得 C 係啱嘅啫。OK，所以呢兩題咧唔係大家唔識，係大家冇留意題目要你答啲咩啫。係咪？體積同埋容量個單位係唔同嘅吓。好啦，咁啊好快嚟到第四版啦。咁第四版主要講頭尾嗰兩題啦，係啊，因為其他題目都唔難嘅。咁得題先啦，喂，得題啦，又係一啲大家唔係唔識，但係答錯嘢咯。嗱，佢問你啲乜嘢啊？2.8升芒果汁同7.8升白桃汁，將白桃汁分裝成每瓶0.5升出售。OK，佢而家淨係要你將白桃汁分開啫，即係話芒果汁又係唔要嘅。OK，咁然後啦，每0.5升啊嘛，係咪？我咪除0.5升咯，係咪？你分成幾多咪除幾多咯，就7.8除0.5啦。好啦，佢問你將白桃汁分成最多瓶之後，剩低幾多白桃汁？OK，咁而家好明顯啦，問你餘下喎，係咪即係大於小數除法啊？係咪？好啦，計一計啦。咁記得大於小數除法你要跳位嘅。喂，你個除數係小數，就跳到變成整數先。OK，跳一下。被除數跟住跳啦，所以呢個78除5啊，78除5，5一係5啦，餘二啦，拉個8啦，5 5 25啦，咁餘3啦，係咪？計到個位就好停啦。咁然後點啊？小數點拉落去啊嘛，然後有借有還，你原本跳一下，我咪向左還分一下咯。所以啦，你係餘緊0.3升啊。咁好多人答我咩15餘下0.3啦，OK，錯咗，點解嘅？因為題目要答咩啊？佢就要你答餘下白桃汁幾多升啫嘛。咁15係咪題目要你答嘅嘢啊？唔係，佢只不過係要你答0.3升啫。係咪？你寫翻0.3升就可以啦。OK 嗎？咁樣樣啦，睇題目睇清楚題目要你答啲咩。好啦，咁然後啦，最尾一題啦。咁最尾一題啦，同你講啲咩？咁你要睇翻上面資料先嘅。咁啊，中文書入邊有45%係小說，問你不是小說嘅中文書有幾多半？OK，咁啊，百分率題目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不是小說的中文書喎，咁啊，即係將中文書個數量乘翻不是小說嘅百分數咯。係，咁不是小說嘅百分數有幾多啊？45% 係小說，咁不是咧？咁不是咪即係剩低嗰啲咯？咁剩低點計噶？用一減啊嘛，係咪？一減45%，係咪？咁剩低個55%先至唔係小說咯，係咪？然後將不是小說嘅百分數乘翻中文書嘅總數，中文書總數40。OK，咁所以啦，40乘翻一減45%就可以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呢個一你要寫成100% 嘅，咁呢個寫多幾個，係咪？咁我就建議大家寫一啦。係當分率啫，係咪？以前學嗰啲咩，可能有1/3係小說，咁唔係小說嘅話，咪一減1/3咯，係咪？講過啦，分數乘法同百分數乘法文字題咧係一模一樣嘅，但係用翻小五學嘅分數乘法嘅文字題嘅技巧就 OK 噶啦。喂，咁啊呢個咩嚟噶？咁15%係咪？咁記得啦，55%咧，你可以點啊？你可以將佢變成小數0.55去計又得，你變成分數1/55去計亦都得。喂，總之你想計邊個咪計邊個咯。咁計數我就唔計啦。咁然後第五版啦，第五版呢三題全部都講一次啦，好冇？好，第一題啦，6月份我哋晴天佔咗55%，陰天佔咗25%，餘下係雨天。問你成個6月份雨天有幾多天？咁首先你要知6月份有幾多天先啦，係咪？六月份越少嘛，越少咪即係36天咯。嗰啲總數我知啦，咁我咪將總數乘翻雨天嘅百分數咯，係咪？咁啊，同你講餘下先係雨天啊嘛，咁你見到餘下都知要乘翻咩啊？一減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總之我減翻知道嘅百分數，自然就係剩低啦。咁所以啦，雨天嘅百分數就係一減55%，再減25%啦。OK，減走晴天，減走陰天先係剩低啊嘛，咁一減，OK。
餘下啊嘛。咁啊，呢個就係雨天嘅百分數啦。咁乘翻總數30，OK，搞掂。然後第二題啦。咁啊，浩信沿住圓形草地的外圍跑了4圈，跑咗125.6米。問你草地半徑是多少米？喂，咁我記得啦。咩叫做圓形草地外圍啊？咁即係圓形出邊咯，出邊呢個叫咩？圓周咯，係咪？所以我記住外圍啊，一個外圍一圈，OK，外圍一圈就係個周界。OK，咁呢個以前學周界時候都講過噶啦。總之外面一圈就係個周界。咁今次就係圓周啦，係咪？咁啊4圈嘅話就125.6，即係話你4個周界總共125.6啦。咁我揾翻一個係咪除翻四啊？就125.6除翻四就係一個圓周啦。係咪？咁啊圓周揾半徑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圓周除翻派，咁除翻派咩嚟㗎？直徑咯。但呢個半徑我佢要問。係咪咁直徑除翻二咪半徑咯，所以要再除二啦。喂，咁啊計一計啦，除法125.6除四，小數點對齊啦，係咪？4、3、1、12，5啦，跟住呢個4啦，16啦，咁4、4、16啦，係咪？喂，31.4，咁你見到31.4再除3.14喎，係咪？31.4除3.14，你隔咗幾個位啊？你隔咗一個位係咪？隔咗一個位咪即係10咯，啱唔啱先？喂，大除細一個位12咯，咁10除2咧5咯，做完5米啦。OK，咁然後第三題啦。第三題啦，我係一個邊長20 cm 正方體，入邊已經有3升水，水的深度是多少 cm？嗱，記住水嘅深度即係水嘅高度啊。喂，即係呢題咩嚟㗎？呢題係有體積啦，有長闊高啦，係咪？咁而家要翻水嘅高度，咪就係體積除翻呢個箱嘅長同埋闊咯，係咪？你體積除長除闊先係高啊嘛。咁所以啦，我咪將呢個體積3升除翻長除翻闊咯，係咪？因為正方體長闊都係一樣噶嘛。咁除20啦。OK，啱唔啱啊？嗱，未啱㗎，點解啊？因為呢個係3升啊。喂，而家佢條題目係問你幾多 cm，我會幾多 cm，我係咪應該要將呢個3升轉翻做 cm cube 先啊？喂，咁啊講咗啦，升轉立方厘米應該係加3個0啊，咁加3個0咪即係乘1000咯。喂，衰啦，你要將3乘1000去由升變翻做立方厘米，再除翻長闊，先至出翻 cm，即係個高幾多？OK，明唔明白？記得轉單位啊，好多同學都係死喺轉單位度啊。OK，小心啲啦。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